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毛毛啊！我哋今日喺上海啊，嚟到上海肯定要食小籠包啦。今期係一個小籠包大比拼啊！Go go go！我哋要食嘅第一間店呢，就係呢間屋有鮮啦，係米芝蓮一星餐廳，就賣小籠包都有米芝蓮一星喎，真係好離譜啊！咁肯定就要過嚟試一試啦。不過我對上海嘅米芝蓮呢係有啲絕望㗎，希望佢唔會太差啦。我入去睇睇先，依家係中午嘅12點，非常之多人。你好，兩位，服務咧係好熱情嘅。呢間店咧係非常之爆滿，好多人㗎。咁佢係有個名廚喺度睇住佢處理嗰啲蟹肉㗎啦，刮咗一日，聞到有蟹肉嘅香味，未食就先餓啦。阿姨刮得好認真啦，因為唔知要刮幾多隻㗎啦。我對呢個小籠包都有啲期待啦。坐低咗嚟睇睇菜單啦，佢主要咧就係賣蟹湯包嘅，蟹黃湯包、蟹膏湯包同埋蟹粉湯包。咁有一個感謝貴客嘅套餐，就3款都有齊噶啦，129蚊有6隻湯包。咁仲有其他嘅意頭嘅套餐啦，大家去睇睇嘅。除咗呢個蟹湯包之外咧，仲有魚翅湯包啦，或者係清水蟹膏啊、清水蟹肉啊、蟹蓋啊、蟹黃啊嘅特色湯包嘅。咁仲有啲鮮菌嘅湯包啊。除咗呢之外咧，仲有啲小食嘅雲吞湯、甜品、豆腐、嘢飲、自製嘅酥餅，或者係淨係買呢啲蟹肉、蟹膏呢啲酒都得嘅。咁菜單睇完咗就去落單啦，落咗單啦，仲俾埋錢添，一共咧實付咗129蚊嘅。佢好似咧見我哋拍嘢啱好老闆娘喺度，所以就送咗盒桂花拉糕俾我哋。佢話用5糧液做嘅喎，話咩黐筷子、黐碟，但係唔黐牙，好神奇咁嘅樣。試試啦，打開睇睇個樣啊！一共咧係有8件嘅，上面滲滿咗桂花，一打開聞到有酒香味嘅喎。試試味道啦！呢人真係黐自己黐筷子個噃，嗱咁樣好煙韌嘅，感覺好得意啊，好 Q 彈啊！一番廝殺之後，我將佢拎咗佢出嚟啊！佢真係黐筷子，好黐自己嘅喎，仲好黐碟添啊！但係真係唔黐牙嘅喎，我覺得幾好食啊，而且真係好神奇，好過癮啊！佢真係黐所有嘢，就係唔黐牙喎，幾好。佢係有好香嘅酒味，但係唔會有嗰種苦味㗎，所以個酒味係好純好靚㗎，而且咧唔會太過甜，仲有好香嘅桂花味添喎。口感咧唔係話一嚿粉咁樣嘅，佢會有少少沙沙地質感嘅，幾好㗎。綜合嚟講真係高水準。這2個是橙蟹膏，這2個橙蟹黃，這2個橙蟹肉，筷子沾下醋，這樣子夾起來面皮就不會沾筷子啊。這2個粘在一起，會輕輕蠕動，再平着夾，把那個記號呢壓下去，這樣子灌出就好灌了。一勺入味，第2勺不痛了，但不能從上口直嗆的，從旁邊有個小口慢慢吸汁。好，慢樣弟弟啊。謝謝。因為第一次嚟食，所以咧就會同我哋講解點樣食先係最好最正宗嘅。我們吃完了泡沫呢，最後喝那個檸檬汁，直接喝的啊。食完之後咧，最後飲啖檸檬汁。好，謝謝。個服務態度其實好好喎。第一隻咧就服務員幫我哋整好咗啦，我試一試，一定話要喺旁邊呢度咬開，啜咗啲汁之後先食落，唔可以喺上面個口口。而且咧要注意一下，小心俾佢落親啊！好鮮啊！而且因為有少少醋味啊，所以酸酸地咁樣唔覺得膩㗎，好鮮啊！蟹味超鮮。個樣又靚喎，金黃色嘅喎啲汁。10月嚟到上海咧，就真係一定要食蟹，唔好放過佢。其他月份都仲可以斟酌一下，但係10月就一定要食。我好似都唔想講嘢。佢皮咧係好薄嘅咋，而且粉感唔明顯啊！食落去咧唔係硬嗰種好柔軟嘅，入邊嘅餡咧夠晒多汁，都係灌湯包咁多汁㗎，所以個味咧係非常之鮮，非常之香濃㗎。記得側面食啊！我哋食嘅呢隻黃色嘅膏咧係乸嘅膏，叫做蟹黃。咁啱先食嘅白色半透明嗰隻咧係公嘅膏，就叫做蟹膏啦。蟹黃咧個鮮味會更加濃咗啲，不過咧就一定要加醋。喺唔加醋嗰時食咧，佢嗰個鮮味咧會變成咗個腥味㗎，可能因為太過鮮。反正就有呢個區別咯，一定要加醋。同埋咧，佢嘅口感會明顯一啲嘅，因為佢係硬膏就會有少少顆粒感啦，軟膏嘅話就會比較柔滑一啲嘅。之後要試嘅咧係蟹粉湯包，即係蟹嘅肉啊，上面呢粒咧係枸杞嚟㗎。首先要篤佢落去，哇！
之後咧就加2匙羹嘅醋。因為佢鮮味咧就唔夠蟹黃同蟹膏勁，但係佢嗰個蟹肉咧都唔差，佢入面係有肉嗰種咧一絲絲嘅質感喺入邊嘅，仲有少少枸杞嘅味道，好香好甜。啱先喺門口度見到阿姨姨整緊咧，就係呢個蟹肉啦，即係蟹粉啊。其實真係鮮得嚟好好食啊，而且好有肉感啊！我係最中意呢款嘅。依家咧就食完咗湯包啦，係時候飲呢個檸檬汁啦。哇，好濃啊！哇，真係檸檬汁嚟㗎，好勁啊！哇，你知唔知啱啱食嗰啲嘢咧，好似消失晒一樣，完全解膩，深度解膩。同埋咧，個檸檬汁咧係有香味，之後咧會有少少個苦澀味㗎，俾佢感覺咧係好天然嘅、好靚嘅、好飲嘅其實。我將佢呢度嘅蟹粉啊，所以加咗個蟹粉小雲吞29蚊。本身老闆咧就堅持話送嘅，但我堅持我哋主打一個真實性，就俾咗錢啦。好快咁樣上咗嚟啦，成碗都係雲吞，睇上去個樣好靚啊！聞上去就有啲雞湯嘅味道添啊，滲咗好多嘅白芝麻嘅，仲有少少嘅葱花。先試一試個湯，真係好似雞湯啊！有輕輕咁有少少味精，但係唔過分嘅就少少，好香嗰種肉嗰種雞味嘅幾好。試試佢雲吞，一般咧就得我哋南方啲雲吞咁大隻嘅，就係出咗去啲雲吞咧，全部都咁丁丁屎隻嘅。咁都係好似我哋咁有少少嘅金魚味，咁睇到有紅色嘅蟹粉喺入邊㗎，蟹粉即係蟹肉啊！我試試味道啦，佢俾隻碗仔我哋分住食嘅，但我試隻雲吞咧就唔攞碗啦。好味啊！妹妹好吃嗎？好香，好吃的對嗎？非常好吃，嗰皮係好軟好滑㗎，一啲嗰粉感都冇嘅，入邊嘅蟹肉非常之鮮，好鮮甜。湯包店出品嘅雲吞都唔錯啊，有驚喜喎！因為我本身咧真係好驚呢邊嗰啲平價嘅米芝蓮店啊，好多都有啲對唔住嗰個朵嘅。呢間唔係啊，呢個雲吞嘅出品咧，仲要算係比較驚喜嘅添。而且嗰啲蟹粉咧係一疏疏嘅口感，好好食㗎，一啲都唔鹹㗎，又嫩又鮮。佢呢個雲吞入邊咧，仲攞少少嘅豬肉㗎，所以肉香味咧係比較濃嘅。不過個豬肉咧就有少少咁啲嘅蟹咯，唔怕個湯可以救到佢，個湯真係好香。湯裡面咧飲到底係覺得有少少胡椒味嘅，辣辣地咁樣幾過癮嘅。飲完一碗落去咧，特別暖身啊！嗰個湯入面嗰啲白芝麻咧係好香嘅，間唔中食到1-2粒咧，換咗個味道之後覺得依然都係咁正嘅，真係好食。有鮮嘅小雲吞咧，我覺得係驚喜嘅，係超越咗佢嘅價格嘅，比較好食，性價比好高嘅。反而佢嘅小籠包咧，會覺得稍微貴少少，因為佢嘅蟹膏啊同埋個蟹黃啊，食落去咧都係有些許嘅腥味嘅。個蟹粉係最好食，但係綜合嚟講120幾蚊6個包係算貴嘅。咁我哋再試一試其他嗰幾間嘅小籠包，睇下究竟邊間先係最好食嘅。但係呢間咧最抵讚嘅係呢個桂花拉糕啊，雖然係佢送嘅，但係真係好好味嘅，好神奇咁樣黐筷子黐碟，但係就係唔黐牙，而且個味道好香好順好食，都算係一個驚喜嘅收穫。咁我哋而家出發繼續食小籠包啦 ，Go Go Go！我哋要食嘅咧就係呢間啦，來來小籠係有好多上海本地人推薦嘅小籠包店，好受本地人歡迎㗎。咁就肯定要過嚟試一試啦。下午嘅2點到3點係會休息㗎，注意一下時間。呢個咧就餐環境啦，正門入嚟之後會見到有個閣樓仔嘅，而1樓呢度咧係可以行落去，坐好睇齊菜單啦。來來小籠最出名嘅梗係小籠包啦，蟹粉鮮肉小籠包8隻46蚊。純蟹粉小籠包4隻86蚊，有一個1蚊雞嘅薑絲醋㗎。咁除咗有各式各樣嘅小籠包之外咧，仲有其他嘅嘢食嘅，例如呢個蟹粉3蝦中雲吞8隻48蚊，蟹粉蝦仁絲肉大雲吞8隻55蚊，仲有啲湯嘅。你好，一個蟹粉小籠，要一個薑醋啊。好的，好的，謝謝。來，後面來。俾咗錢之後咧，就會俾個牌嚟，之後你就對一對張單，有冇問題？我哋就終於落咗單啦，一場惡戰啊！依家咧先至啱開始營業就已經坐滿晒人㗎啦，外邊大排長龍㗎啦。頭先係排隊落咗單，落完單之後咧，仲要等到有位為止喎。蟹粉鮮肉小籠46蚊一份咧，係有成8隻㗎，個樣咧係好靚嘅，黃黃地嗰啲咧就係佢嘅蟹粉啦。
入邊咧仲撈咗少少嘅鮮肉，鮮肉即係豬肉啊！呢間鋪頭服務係幾好嘅，但係就唔會話教你點食咯。係啊，不過我喺隔離鋪頭已經學過點食啦。首先就拎住個釘釘，拎起隻小龍擺喺度。咁啊，先試試個原味先啦。哇，好多汁好酸。不過呢間咧係豬肉味為主，我覺得係。皮薄好滑唔明顯嘅，入邊嘅餡咧係好多汁嘅。不過味道嚟講咧就以豬肉味為主。怪唔知我見到有個本地人咧係特登過嚟食鮮肉小龍嘅。趁新鮮食嗰時咧係完全唔黐紙嘅。夾起咗之後擺隻匙羹度，點少少嘅薑絲醋就可以食㗎啦。我覺得咁樣食小籠包咧真係幾過癮嘅，但係呢間店咧真係好繁忙啊！點樣醋之後咧，個味好似更加好喎，完全唔會有腥味嘅。不過真係講真，試多幾嚿之後更加明顯，就我覺得係豬肉味為主咯。佢豬肉咧就好處就係唔會好鞋嘅，冇咩渣嘅，唔錯。來來小籠嘅蟹粉小籠包咧，佢嗰個蟹粉啊都有鮮味嘅。不過咧，我覺得啦就冇屋有鮮嘅咁鮮，但係來來小籠嘅蟹粉咧係完全冇腥味㗎。白色嘅咧係蟹肉，咁下邊嗰啲咧就係豬肉啦。咁佢呢個蟹粉入邊咧仲有少少嘅膏嘅，好似賺咗添喎。所以來來嘅小籠包咧性價比係高啲嘅。來來小籠咧係攞咗上海嘅米芝蓮必比登嘅，仲有必食榜嘅。咁佢係比較知名嘅，亦都係比較多遊客會嚟食嘅。不過呢間店真係太細啦，所以就餐環境啊感覺係麻麻地嘅。咁如果係追求比較 local 小店嘅，試一試呢個蟹粉小籠包嘅話，佢性價比真係好高嘅，出品唔差，皮薄，個餡唔錯，但係佢蟹粉同埋個鮮肉嘅比例咧係傾向於鮮肉㗎，所以1分錢1分貨。凍咗之後咧，其實就睇得出啦，來來小籠嘅皮咧係厚過屋有鮮嘅，所以可以好完整、好輕易咁樣拎出嚟，睇住入邊啲汁攞下咁樣，幾過癮幾好玩嘅。但係個口感咧就變得好明顯啦，特別係個釘釘嗰度啊，會比較硬嘅。食完出嚟已經大排長龍啦。不過嚟食嘅咧大部分都係遊客，而且好多都係外國人嚟㗎。咁我哋而家就出發去下一間店啦，Go Go Go！呢一座就係豫園啦，夜晚咧係冇開嘅。咁佢依家咧係翻新得比較厲害嘅，睇上去就已經冇晒古舊嘅感覺啦。上次嚟嗰時都係08奧運咯，咁我哋依家嚟欣賞下夜晚嘅豫園附近嘅呢條商業街啊，睇睇夜晚璀璨嘅豫園商城啦。呢座閃閃下嘅咧係中國李寧，咁佢如果冇活動嗰時嘅顏色咧係好粉紅下嘅。咁佢依家就啱開始咗燈光秀啦，所以就會有顏色變幻啦。其實下邊咧係商業街，就唔只有李寧呢間鋪嘅。我哋繼續睇落去啦，好多人啊！一路行咧會有聽到佢播緊音樂㗎。咁隔離呢個咧就係豫園商城啦，佢個木雕牌坊好豪華嗰個啊！依家咧就搞緊呢個美食總動員嘅活動啊，不過唔係美食節嚟嘅，主要係關於啲點心嘅公仔㗎，打卡活動攞一下獎品嗰類㗎，係政府搞嘅一個活動。成個商城咧係好大嘅，外觀咧係非常之古老㗎，全部都係呢種木雕嚟㗎。外圍呢度咧依家係有好多嘅金鋪啊，嗰度好豪華嘅咧係晏海閣啊。呢座咧係賣金嘅金店，老廟黃金銀樓，成座嘢咧係非常之豪華㗎。咁有燈光嘅搭配之下咧，睇上去就冇咁假，豪華得嚟咧有幾分真嘅古舊啊。不過金價太貴，所以金鋪生意都係麻麻地嘅。隔離呢座咧就係上海老飯店啦，都幾多人幫襯喎。係超級老字號嚟㗎。咁豫園商城呢度咧係屬於步行街範圍，係會比較少車㗎，連電動車啊、三腳雞啊都少㗎。咁行咗入嚟咧就似一個比較早期大型嘅美食街咯。每間鋪咧都會播音樂或者係播宣傳曲啊，或者宣傳詞咁樣嘅，比較嘈雜嘅一個街市咯。呢座建築都好似好古舊咁啊，藥局啊，同鹹春堂啊，咁係一個中醫門診部嚟㗎。呢邊咧都係美食總動員嘅範圍，所以有好多佢嘅牌坊啊裝飾喺度嘅。我哋而家行入呢個教場啊，兩邊係真係好似美食街咁樣，有好多臨時攤位嘅，全部都係好 young 嘅嘢食啊，章魚小丸子啊、臭豆腐啊，行入嚟咧係有陣好濃郁嘅嗰啲普通夜市嗰種味喺度嘅，有少少令人冇咩食慾咯。
上海嘅蝴蝶酥咧好出名嘅，我哋都買咗呢個國際大飯店嘅蝴蝶酥啊，所以就唔試呢啲普通嘢啦。遲下就開箱俾大家睇啊！喺門口度要排成2個鐘先買到㗎。除咗嘢食之外咧，仲有啲潮玩嘅店啦。成條街咧睇上係幾靚下嘅，起碼上面啲建築啊係乾淨，同埋條街就算多人咧都係呢個程度嘅啫，唔算好逼傑，行起身都係舒服嘅。睇睇咯，雖然陣味唔係好好聞。10幾年冇過嚟睇睇，比以前仲旺咗，有種經濟上行期嘅繁華。大白兔糖咧都係上海特產啦。咁嚟上海嘅話咧，多咗好多大白兔嘅唔同嘅產品嘅，例如東方明珠合辦嘅大白兔啦，同埋有呢種自己裝稱重嘅大白兔啦。有興趣可以買啲翻嚟試試嘅，唔同口味嘅大白兔糖啊，幾乎係嚟到嘅人手一袋嘅啦。繼續行。不過全程播緊勁歌咧，同呢個咁古老嘅中式建築咧唔係好搭咯。其實佢街道嗰度咧係有做組井嘅，成個嗰種古老建築嘅韻味咧係比較重嘅。個組井都唔差嘅，真係好年輕化嘅一個商城啊！而家勁歌熱舞啊，非常之多外國人㗎，係我去過中國咁多個城市之中最多外國人嘅城市啊，多過廣州多，成廣交會嗰時都未有咁多。永慶坊嗰種咧就比較似小家碧玉，呢種咧比較大氣。其實兩個模式係有些許相似嘅，我覺得，但係佢就全面啲統一啲咯。你睇下啲建築全部都係搞成咁樣嘅，好豪華。呢個係松韻樓啊，下邊嘅建築咧大部分都係啲飾物店嘅，咁有一間泡泡瑪特喺度㗎。不過呢間咧就唔係最有特色嗰間，但係適逢依家咧就係泡泡瑪特嘅15週年，然之後拿卜卜嘅10週年，就有比較多嘅限定產品啦。佈置咗好多美食總動員嘅裝飾喺度啊！嗱，夜晚睇起身係比較靚嘅，呢啲建築嘅細節咧做得係比較到位㗎。你睇下松韻樓上面仲有福祿壽3星添啊，有燈光配合之後咧唔假嘅，幾好 feel 㗎。呢個老廟黃金嘅銀樓真係好金啊！雖然就冇咩客，但係個門頭就裝得好勁啊！仲有個匾額寫住好運來啊！咁我幫佢帶嚟幾多客啫。老廟黃金嘅另外一邊真係好殘眼啊！雖然全靠呢個燈光先有呢個質感啊嚇，日頭嗰時肯定會好假嘅，但係確實有啲嚇親我咯。大寫嘅浮誇，仲有老鳳場銀樓，逢係叫親銀樓呢都謙虛咗啦，個個都金光閃閃嘅殘親我隻眼啦，不過依然都係冇客㗎。呢度最勁嘅咧係呢間老鋪黃金啊，係需要排隊先可以俾入去，咁好多嘢都係缺貨嘅。老鋪黃金啲工藝咧係唔差嘅，特別嗰個金餅啊，我個人咧好中意嘅，大家去睇睇，做工係非常之精細嘅。攞放大鏡嚟睇咧，都係完美無瑕嗰種嘅，確實係戴起身咧襯到個人好有氣質㗎。夜景真係好靚啊，仙氣飄飄，仲有少少嘅涼風，更加有仙界嘅感覺啊！所以好多人打卡。呢個煙霧效果做得真係一流啊！廣州幾時效仿一下，有種好抌本嘅感覺啊！哇！仲有魚添喎，仲要好大條喎，肥美嘅款喎，唔單止有仙氣，仲有靈氣添喎。夜晚係真係幾靚下嘅，雖然係好類似嗰種遊客景點咯，但係佢嘅靚咧係確實係擺喺度嘅。燈光秀開始啦，每半個鐘就一次，主要咧就係啲燈光跟住音樂有頻率咁樣閃動。嗱，啱先係黑晒嘅，依家變咗閃住粉紫色嘅光。全部建築都化身成咗幕布，都幾靚㗎。而且呢個律動咧係同外灘啲建築咧有聯動㗎。我哋嘅角度咧就啱好睇唔到外邊咯。喺燈光秀開始嘅時候咧，大家就會停止咗動作，好神奇㗎。然之後聚集晒喺建築前面，齊齊影相。咁好快咧就差唔多到結束啦。呢個湖心咧好靚嘅，咁下邊咧係有雷射燈照住嘅，所以你影相時咧唔好將啲器材咧擺得太低啊！嗱，不過真係好靚嘅，效果唔錯。佢模仿咧就係日頭嗰陣時啲水嗰啲波動嘅感覺啊！咁如果中秋節過嚟豫園呢度咧，佢呢條路啊會遍佈晒燈飾嘅，嗰種燈籠嗰種燈飾好靚㗎，係一個打卡熱門景點，係非常之多人嘅。咁我哋依家特登過到嚟咧係為咗食呢間嘅南卓饅頭店啊！係超多人排隊㗎，咁佢咧係一間好有歷史嘅店啊！創建於清朝光緒26年，即係1900年啦，已經有成125年歷史啦。1900年之前嘅前身咧係同治年間開嘅日華軒，
係喺上海嘅嘉定南翔鎮嘅。1900年嘅時候咧，日華軒店主嘅妻弟吳長星咧就喺老城隍廟九曲橋附近開咗長興樓，之後喺1960年改名叫做南翔饅頭店，由早上嘅7點半開到夜晚嘅8點半。南翔饅頭店嘅後門就係呢座九絲樓啦。咁呢度咧係有佢嘅外賣部嘅，買外賣咧就唔使等位，咁仲有得賣半成品嘅小籠添，7分熟嘅。等咗10幾分鐘，終於放我入嚟啦！佢咧係蟬聯咗6年嘅米芝蓮必比登餐廳啊！咁上3樓咧就只可以通過行樓梯啊！哎呀，好長嘅樓梯啊！沿途係寫咗佢嘅歷史㗎。呢度先係2樓咋，睇睇用餐環境都幾大下㗎，仲有好多其他嘅獎項嘅，而且係中華老字號啊嘅米芝蓮獎狀。轉過嚟兩位的。哇！3樓好闊咯喎，其實成棟樓咧都係佢嘅，所以位置咧係比較闊落嘅，冇想象中咁嘈雜嘅。上海啲鋪頭咧入邊好似都開咗暖氣嘅，比較溫暖嘅，就算着短袖衫食嘢都 OK 嘅。啊，好嘅，謝謝。嗱，係咁樣嘅環境㗎，唔錯㗎，唔密集嘅呢座位。坐好咗就睇菜單啦，菜單咧就係呢一份。咁首先睇睇佢有啲咩有名嘅菜式啦，最出名嘅梗係呢個小籠啦。推薦嘅咧有蝦仁鮮肉小籠饅頭48蚊6隻，文蛤鮮肉小籠饅頭48蚊6隻，松茸鮮肉小籠饅頭108蚊6隻。咁用嘅材料咧係有寫嘅，而且係有寫中文、有寫英文，仲寫埋韓文添啊！咁仲有呢啲點心都好出名嘅，例如灌湯蝦球38蚊3隻，係鹹點嚟㗎。冷菜都有啲好推薦嘅喎，糟四寶68蚊一粒。咁仲有一啲嘅熱菜都好有名㗎，香酥鹵肉配荷葉餅78蚊。蠔油野菌牛柳78蚊，蟹粉蝦仁138蚊，乾貝蛋絲湯38蚊一盅，用嘅咧係鴨蛋啊。咁之後咧就係酒水啦，就咁樣睇完咗佢嘅菜單，我哋去落單啦。呢度推薦咧係數碼點餐嘅，因為人係比較多嘅，所以就服務員有啲唔夠使啊。咁我哋咧就會點佢嘅招牌蟹黃鮮肉小籠饅頭72蚊6隻嘅，用嘅咧係現拆嘅蟹肉蟹黃精心製作，再加上豬肉㗎。先付後食已經落咗單啦，6隻小籠使咗我72蚊啊！招牌蟹黃鮮肉小籠包6隻72蚊上咗嚟啦，大細嘅話都幾常規啊！咁呢度服務係最冇服務㗎啦，俾咗一碟嘅薑絲你，之後醋自己倒嘅，溝埋一齊成為咗呢個薑絲醋啊！咁我哋先試試呢個小籠包啦，入邊咧係有汁㗎，個皮睇出嚟有啲厚喎。呢間店咧就係最受歡迎、最熱鬧嘅，不過服務咧就最差嘅。試一試佢嘅貨嘅味道啦。先試原味，睇下聲唔聲先。我都唔明佢點解會最多人喎。雖然味道咧係唔差嘅，幾鮮下，就咁直接飲咧，直接食咧，佢都唔腥。但係個皮係好厚嘅喎，而且入邊嘅汁係最少嘅喎。個皮咧係最後嘅，完全冇嗰種端嘅感覺㗎，你睇下揈都唔喐嘅，所以啲汁咧係比較少嘅。不過個肉餡咧係最飽滿嘅，好似食緊大嚿嘅餃子餡咁樣咯，豬肉味嘅。蟹肉味咧就唔明顯，不過就可能因為唔明顯就唔腥咯。佢咧係完全唔腥啊，不過佢咧都完全冇蟹味，所以唔使點醋㗎。但係個價格咧係72蚊啊，一啲都唔平㗎，接近嗰個屋咩先嗰間嗰個純蟹嘅啦，已經好誇張嘅，但係佢又最多人喎，呢就叫景點店啦，遊客店係啦，係遊客店景點店啦，啲性價比最低嘅，想真係食下嘆呢下小籠包，我建議就唔好揀呢間啦。個皮咧係厚到特別當嗰部分啦，好離譜㗎，呢個已經係趁熱食嘅狀態啦，如果凍咗嗰陣時仲誇張啊！嗱，佢裡面咧係基本上睇唔到有蟹黃㗎，連小伙伴都話佢係咪上錯咗啊？全部都係豬肉，收我72蚊，好意思嘅咩？仲要個皮好厚，已經係肉眼都覺得佢厚，食落去嘅粉感好重，凍咗之後咧係硬嗰種嚟㗎。小伙伴咧就話佢掟都唔難㗎，試一試又真係喎，好似波子咁樣滾啦滾啦滾咁搞笑嘅，都冇事嘅。其他嗰兩間咧，我哋係食得小心翼翼嘅，呢間係最隨意嘅咯。不過佢咧係因為冇嗰個腥味啊，所以確實係比較容易俾大眾接受到啊。不過連上面黃色個汁原來都唔會滴出嚟嘅喎，好似人哋模具公仔咁樣咁搞笑嘅呢個，咁過癮嘅，即係掟都唔爛，整又唔會穿嘅喎，真係好襟玩喎。
嗱，試咗3間最出名嘅小籠包啦，第一、第二名咧係叮當碼頭嘅，第3名咧就係當仁不讓就係佢啦。呢個南翔饅頭店啊，實在係其實最厚嘅味道係最唔鮮嘅，價格係最貴嘅，性價比係最低嘅。佢如果唔係開喺呢個景點區域，佢早就已經冇百年老字號呢個朵㗎啦，估計。所以建議大家真係如果行程安排有少少鬆裕嘅話，都係揀啦來來或者係屋有先啦。咁第一、第二位咧就佢兩個啦。咁佢兩個有咩區別咧？第一，屋有先咧係最貴嘅，食嘅難度係最高，佢皮真係好薄。你稍為唔注意佢就會穿㗎啦。當然你可以叫服務員幫你整啊，幫你就差到餵埋俾你嘅，佢都會願意幫你服務。但係如果人多嘅時候咧，就驚話稍為會服務得冇咁及時咯。但係佢態度真係好好，出品亦都好好，就係價格有啲貴。而如果想食性價比比較高嘅小籠包嘅話咧，就可以試試來來啦，就係本土嘅蒼蠅館子店咯。環境可能會差啲，但係個 feel 咧係好老土嘅，服務咧都好親切嘅，價格亦都比較平，就比較大眾化一啲啦。咁我哋咧係試咗佢最招牌嘅蟹粉鮮肉小籠包嘅，咁佢嘅腥味咧係唔明顯㗎，就係要排隊咯，起碼要預2個鐘頭排隊時間咯，如果唔係就食唔到㗎啦。呢間就係成龍巷蟹王府啦，喺上海食蟹排名第1嘅店啊，已經連續6年攞咗米芝蓮1星。門口咧係有2幅對聯嘅，中間嗰幅咧就係半邊老女精乾坤，一隻蟹中藏世界。小籠包，經典蟹粉小籠，然後你們吃的時候當心燙，它裡面有湯汁的，吃的時候也可以搭配一點蟹醋來吃。好的，謝謝。最少咧係可以點1隻，咁我點咗2隻，可以少少地試一試味道，中意先至再點啊嘛。經過一輪嘅小籠包大比拼之後咧，我係好熟練咁樣食小籠包嘅。咁我首先評評佢個樣先啦嚇。個樣咧，我覺得係比較普通嘅，睇上個皮有少少厚啊，接口位咧都唔係好靚啊，唔夠均勻啊。咁活動完之後咧，就成隻拎起佢啦，哎呀好重啊！咁我哋就直接試一試個味道，之後再點一點個醋啦。一路聽住曲，一路食嘢，好似好高檔咁樣，但係我覺得有少少嘈咯。咁佢都好犀利嘅，喺度彈咗個幾鐘唔停嗰種咧。試一試味道啦，先飲到個汁，喺側邊啊咁樣咬開佢飲到汁。因為佢汁多啊，所以我可能發出有啲不雅嘅聲音，但係大家食嗰時都會講嘅，呢個係常規嚟㗎，算係比較多嘅汁嚟嘅，展示唔到。咁我哋繼續食啦，味道唔差喎，個皮其實食落去咧唔算太厚喎，比睇上去好多喎。呢間係最好食㗎，第一、第二名都要讓位啦，佢係非常之犀利咁樣吸收咗第一、第二名嘅優勢啊！嗱，佢咧係有來來嘅肉香味、肉鮮味嘅，之後咧佢又有屋有鮮嘅蟹粉嗰個鮮味，係好有蟹味㗎，而且咧佢係完全冇蟹嘅腥味㗎，再加上個皮咧又唔厚，冇咩存在感，冇咩粉感，成嚿咧係好食嘅。如果真係要講缺點，應該係佢嗰個汁咧稍為少咗少少咯，但係咁樣食起身就更加安全啦。綜合嚟講，佢已經係第一名㗎啦，真係最高水準。咁大家就按自己嘅需求揀店啦，貴嘅又有，平嘅又有，唔好食嘅都有啦。今期影片咧就到呢一度啦，中意我視頻嘅記得關注頻道啊，點個 like 啊，分享俾身邊朋友仔，仲有打下小鈴鐺啊，有新影片會第一時間通知你㗎。咁我哋下期見啦，拜拜。